Hi，平時你會見到一個禮拜出兩條新片，成日介紹啲新產品咧，就以為我走喺時代嘅尖端啦。其實錯啦。咁其實咧，我自己本身咧都係一個比較宅啦、不問世事嘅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介紹嘅呢一樣嘢對我嚟講咧都係幾新奇有趣嘅。原來最近咧已經係有一啲交友 app 咧係有啲新啲嘅玩法啦。例如咧今日所講嘅呢個，咁就會係而家熒光幕咧嘅 Good Night app 啦。咁佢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其實佢可以唔需要出樣啦，你純粹咧係用語音啦傾偈傾電話嘅形式咧去識朋友嘅。咁今日咧我就有一個小小嘅 challenge 係俾自己嘅，就會係同三個嘅人傾偈啦，然後咧嘗試去做一個開場白，係唔會令到成件事尷尬同埋 dead air 嘅。俾大家睇下，我真係註冊咗個帳號，我個名叫少女心3000。讲出嚟我都觉得自己羞耻心唔知去咗边，我唔系想改啲咁样嘅名嘅，原本我都系谂住叫翻 Heidi 嘅啫，咁但系咧，我发现里边嗰啲 user 咧，全部改名咧都系嗰啲世界距离最遥远的乜乜啊，跟住之后多睇下先，有啲就叫做发觉这世界永远太少空间啦，咁我冇理由唔改翻啲澎湃啲嘅名噶嘛，系咪先？咁同埋咧，佢有两种方法倾偈嘅，你可以喺个 list 嗰度咧去揾一啲唔同嘅人。咁或者咧，佢可以直接 random 咁样咧，去揿一啲人出嚟倾偈嘅。咁我而家咧就试下第一个嘅开场白啦。我谂咗好耐噶啦，成个晏昼。咁我就谂住去用讲食辣嘢去试下打唔打得开呢个话题，因为我觉得咧，无论你系好食得辣或者系完全唔食得辣咧，应该都有偈倾嘅。哇，紧张！我而家就试下啦。咁我就揿掣啦。喂 ，hello， 我问你一个问题啊。你食唔食得辣噶？食得。咁如果你喺淡仔，你系食几多辣噶？少辣多都系。我成日都好想挑战嗰个特辣多麻。试过一两啖咯，不过无谓整到我抽筋。好啦，我完成咗我第一个嘅通话啦。大家觉得我呢个淡仔辣到问题会唔会尴尬？咁因为咧每一个 random chat 咧，佢系可以有7分钟嘅时间俾你倾偈啦，之后你会决定再唔再继续同呢个人讲嘢嘅。咁我都系倾完呢7分钟之后咧，佢系继续打电话俾我继续倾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觉得我呢个系成功嘅，即系唔会令人有反感啦，亦都唔会系太過 dead air， 雖然中間我都覺得自己有啲尷尬嘅。咁我今次就唔 random check 啦，我見到呢度有個人啦，佢有貓啊。咁我自己都有養一隻貓噶嘛，咁應該就可以用寵物嚟做一個 topic 嘅。咁我而家試下打俾佢先。Hello， 你怎麼遠來的呢？啊，你是國語的嗎？我是國語的。哇，幸好我聽得懂欸。你是香港的？對啊。那你怎麼想打給我？因为你的猫啊，我也有养一只猫。它现在几岁？我家有两只，一只3岁，一只2岁。啊，他们都很年轻哎。对啊对啊。我的现在7岁呢。我冇谂过我会同咗一个台湾人讲嘢咯，我完全冇留意到佢嘅距离系690 km 啦。到最后一个啦，咁我就谂住咧系用一个无聊嘅开场白。就是一些很无聊很无聊的 IQ 题，看可不可以打通到一些话题先。好啦，那我就见到一个人叫做倾咩都得，那他说喜欢多话题的女仔，那大家看我的片都知道我长气都有讲的啦，那所以我又尝试试下先。Sorry， 首先不知道你收。应该是你收不到，因为我没有在什么地方。我今天呢上班的时候呢被人问了一个很无聊的 IQ 题，在一个天寒地冻的国家里面，一个冬天啦，跟着小明呢就跟其他人一样呢都是穿着很多衫，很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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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但是突然间呢小明呢就觉得不行了，一定要除衫，就除了所有衫，但是其他的人呢都依然在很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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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为什么呢？不知道有没有提示啊，完全没有提示啊，好大我怎么估啊，因为他冲凉是不是很蠢啊整件事。好啦，那我就谈完了我第三个的对话啦，我觉得有点尴尬的，那就是说我今天三个开场白来说呢
就有一個 fail 咗，其他兩個都係成功通過嘅。好啦，咁我第一次使用完呢個 app 咧，咁我就覺得其實都幾有趣嘅，因為我未試過咁樣突然間要同一啲陌生人咧去講電話啦。咁同埋佢比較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隨機配對咧係有七分鐘嘅聊天啦。咁我覺得就算尷尬極都好啦，你七分鐘之後就可以完咗個對話啦。咁你之後可以再揀七分鐘之後繼唔繼續傾啊，跟住可以打翻電話俾佢啊，或者拜拜咁就算嘅。我自己咧係好中意佢呢一度咧有得揀一個 safe mode 啊。咁呢個 safe mode 係咩嚟嘅咧？佢就可以防止你進入一啲色情嘅話題裏邊啦。咁最後咧就想講下佢哋嘅 VIP 功能啦，可以無限次加快隨機配對啦。亦都如果我係揾啲 online 用戶啦，唔係隨機嘅話咧，可以無限咁傾落去咧，唔係得七分鐘咁少嘅。咁所以頭先同個台灣男仔咧，我哋係傾咗十幾分鐘嘅電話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咧就試咗用呢個 Good Night App 啦，咁希望帶到啲樂趣俾大家啦。咁我覺得幾開心嘅，因為真係可以喺裏面識到台灣嘅朋友啦，佢哋都好熱情同埋好好傾嘅，係咯。咁希望你哋中意今日呢條片啦。如果你中意條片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啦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我每個禮拜都會 upload 兩條新片噶。咁逢星期六嘅晏晝3點同埋星期日嘅晏晝12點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